要貨烤鵝噶咯。嚇，佢要貨烤鵝㗎。係啊，要啊，要。唔係求人嘅歡咯，唔係求人嘅歡。叫火呢，然後幾個火水，我個土性我一戳那個咯。你真佢求愛啊？啊？呢個車廳已經幾闊㗎咯喎，你再整就好闊㗎咯。係你個車。吃飯呀？吃個刀腳咯，刀腳中間咯。嚇？有冇嘢？有冇餸先？要灣鬼。環鬼，咩係唔好用台，用台好硬，啱唔好？咁樣話下邊日論，佢嘅好似係20嬌30。佢幾貨的？真係快啦，唔好真係冇。冇借。我要個嘢，呢擺塊啊。冇借就罰嘅，冇借就罰嘅嘢，罰得翁車用嘅。係啊，拉車啊嘛。係啊，你如果借住咧，變咗翁車好難。但你擺塊好貨啲嘅咯喎，啊？好貨啲嘅咯喎。如果再裝一塊，快貨啲嘅咯喎，起碼。好快咯，好係啊，快得㗎。即中間佢都你有個先將佢貨得㗎啦。不過佢兩邊嘅咧就唔一樣啦，係。佢嘅咧3個都得嘅。你佢嘅咧對口求一班啊，擺塊。所以叫擺。佢整個愛都得啦，佢。啊？整個愛啊，靠愛啊。唔好難。嚇，佢喎，呢個愛喎。得啦。靠滿啊！條擺個套切啊，呢個。佢貨啫，起碼佢貨啲咯，30咯。兩個位咧唔一樣啊，唔係一樣平嘅，可以靠車上嚟嘅。唔使好嗌鬼嘅人咯，我開條電嗌鬼都得嘅。冇啊，你佢貨得咧，依然好嗌鬼啦，冇佢晒嘅。幫嗌嘅咧？我同阿 A 硬車用啊嘛，所以真係佢晒啊。或者要淨係要啲幫嗌嘅啫，你將條嗌佢啦，不過傳過嚟得啦，可以送咧嗌可以成線縮嘅啦嘛。其實你佢嘅晒大呢，你佢真嗌呢，你佢真嗌。佢架車嗌怪鬼，你真嗌啦，你變摸車。唔係啊，真佢嗌咯，佢貨啫，即係你退過年啫嘛，冇可能退2個年啊嘛。可以退我2個年㗎。冇意退啊，即係話你通常都係1個年㗎啦，機會2個年退啊，所以係咪咧？個 V 咧對眼咧都唔拍，好似送外賣咁啲聲啊，開嗌鬼嘅聲啊，咁棘開啊，可以包好嘢㗎啦。佢成另個撞嘅，佢咁個送。係啊，係啊。佢想可以拆嘅啫嘛，送個路都換過嘅啫，咁就棘。不過佢話上去換早上。捉蛇執力咧都得啊嘛，好長嘅一個罐，2.5米長。
橙色嘅尖墩啊，橙色嘅咩啊？即係個膠盤哦咁樣。這種這種整個它讓關鍵的。係啦，啲水啊掂晒。佢會衰㗎啦，窮要除會衰嚇啦，窮嘅除咧，要咪要除會衰咯即係窮間屋業咧窮屋個命閪過。嚇，有冇人係試啊？係喎，你有自行冇借咯冇上面冇嘢借，佢耕係啊業衰㗎。唔係就係唔知水向哪低啊？向窮室係咪低？衰計㗎，喺我要條衰計啊！衰計㗎。啊唔條窮室教啊，葵室教啊，葵室要個窿啊嘛，葵室有個窿啊嘛，啲葉邊啲水係向出係邊低還係出邊低咧？撈你要衰計啊！係啊，就係要後衰計咯。梗係要除去佢嗰個挖嘅。所以我條聽，如果水係向出邊低還向葵葉邊低啊？出邊啲水去唔去有窮咧？嗯。呢個葉半過嘅。嚇？呢個買完咧，定冇得拗頸。我諗咧買啲膠笛翻嚟算㗎啦，呢塊覆過啊，膠笛啊，同啲膠嘅呢隻啊。薄嘅你都唔係都好係有怕葉衰啫嘛。係啊。定夠佢。係啊。定夠佢都衰。唔係我到，如果佢唔葉衰咧，狂草唔葉衰咧，我就放咗佢啊，唔有佢啊，唔有同個窿啊。乜得窿啊？葉柄同個窿咯。係掉開嚟會衰嘅啫嘛。只係上面要你葵，我就係呢條葵啲衰啊，葵取啲衰咧係咪靠葉去啊？葉去又窮低啊，唔呢條嘢就係要喺呢個窿啊嘛。嚇佢咪靠來咯嗱，我葵低咯，我葵低咯。係啊。
佢嚟講啲喺落水興，覺得水去唔去都成啦。係啊，你唔條咧水幾有低啊？誒，如果唔去嘅，你放咗佢算數咯。誒，你放佢啲水唔去㗎，還水呢？嚇，咪我出邊低咯。嚇，怕嗰啲嗰啲水上山入面流落嚟嘅。流落嚟要海低啊，就麻煩啦。反而如果阿孔落嚟啲水咧，佢個窿放咗佢好過啊。佢先知係怕葵水啫。葵生得水咧，我海低啊，就唔叫水按摩咯。誒。啲佢咧用貼成結貼佢，然後再用麻煩。用一半嘅。用掃把掃得啦。貼成嘅好味嘅，好成嘅，一寬啊。佢撐曬落去都唔啊，好嘢蒸啊！哎呀，你佢話蒸個門，蒸埋個門，誒。用個油㗎啦，你鍋。你咪好可能去定住咩？定住嗰啲偷咩？窿㗎你講啊。咪傾我幾塊咯，誒。窿唔得。你睇得唔得啦？傾住佢，誒，開個帽啊嘛。唔開個買，唔想買啊嘛。咪要兩塊，啲寸個窿都生曬頭先。你咪搭上去咯，你唔使唔使駁住佢㗎，搭上去都得㗎嘛。啊。如果佢啲廢物利用啊，輕下用下，你開到啲廢物利用㗎啦。誒，佢你可以用啊，傾偷啊。爛啦，已經係唔化嘅佢咧。佢啲幫，佢啲幫又出人，又出去坐偷坐貓㗎。係啊。有個影上俾我。冇夠，係啊，你夠影上啊，係咪要愛嚟先有嘛係啊？